沙棘果油、玫瑰果油、荷巴油3隻油一齊混合埋喺入邊度。3隻油混入喺入邊度，究竟係俾啲咩你咧？係我哋叫宇宙最強啊！因為咧，我哋個玫瑰果油，大家睇下我哋嘅成分幾靚，你就知啊！真正嘅玫瑰果油嘅顏色睇唔睇到？一模一樣。最靚嘅玫瑰果油係加埋嗰個沙棘果油，沙棘果油帶點黃噶嘛，同埋荷巴油咧本身係透嘅，你見到溝埋落去成個原色俾晒你。跟住咧下邊個底有啲乜嘢啊？玫瑰嘅純露，我哋嘅最靚嘅玫瑰水浸住佢，再加埋玻尿酸，再加埋紅港金煙先咯，再加埋六勝肽，再加埋維他命 E， 滲晒落去呢一個嘅精華入邊度，俾你去做一個油敷法。呢一個點樣用呢？我哋兩個用法，你可以首先，如果你個皮膚嘅質地就係非常之差，搽咗呢個油喺個底度先，跟住先再敷呢一塊嘢。你睇下個油成分好勁啊！我同你講呢塊嘢唔平啊，你知唔知幾勁？搽落去先。大家睇下，而家黃咁啊，一啲色素都冇落㗎，淨係得3款油，好犀利。你一路咁樣推嗱，你唔好淨係咧，因為其實佢淡化細紋好犀利啦。咁呢個同埋佢美白咧係好勁㗎。見唔見到我而家搽咗我塊面冇咗嗰陣黃嘢㗎？佢全部滲咗喺個底度。跟住另外咧，呢個嘟嘟成個玫瑰水喺入邊度。佢主要嚟講咧，佢係幫你將你頭先嗰3重嘅油咧，俾你塊面吸落去啊！你知唔知個面膜入邊仲有咩？有人參，有黃芪，即係我哋嗰啲中藥啊，促進翻我哋嘅血液循環。跟住咧，佢再幫我哋嘅所有嘅深層嘅黑色素咧，絕對勾走晒佢噶。咁跟住咧，你一路咁敷落去，你敷完之後咧，你再臨尾咧就補呢個油，搞掂。我做好短嘅時間俾大家睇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嘅嘢咧唔使做咁耐。我敷一陣間俾大家睇呢一個。黐唔黐線？你而家睇下我面色，我今日搽咗好多美白嘅嘢，我諗我想白到變豆腐噶啦，真係呢個白變豆腐，但係你睇下呢個色，黐線，同埋個提升度，你而家睇我塊面 check 咗上去咁，好誇啊！真係好誇呢個，咁你真係冇錯過。其實我今日係搽咗好多嘢啊，記住我今日搽呢個補品啦，呢個再加埋呢個。再加埋做咗無敵嘅幾部機啦，咁你哋記住，大家都一定要試啦。我係 Suki，我就最中意咧係分享一啲咧扮靚嘅資訊，同埋令到我哋皮膚咧天然變靚嘅一啲功效。記得繼續跟蹤住我啦。